就喺今日8月25號啦，咁嘅朝頭早10點鐘咧，咁 Sony 咧就正式發布咗新一代嘅 Xperia 手機啦 ，Xperia 10 Mark X 啊。咁根據傳聞嘅資料啦，咁其實佢一樣係有6.1寸嘅 mon 啦，咁佢一樣有5000毫安嘅大電啦，一樣用呢個 Snapdragon 6 Gen 3嘅處理器啊。咁到底所有嘢同上一代一樣，咁有啲乜嘢嘅賣點升級咧？咁呢條片就同大家就講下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坤。咁今日我哋又嚟試咗先講啦。咁而家喺我手上呢一部咧，就係呢個 Sony 最新推出嘅 Xperia 10 Mark X 啊。咁呢一部手機咧，其實你望落去咧，咁同上一代有唔對，好似差唔多咁樣嘅。咁到底佢今次有啲咩嘅升級咧？有樣嘢我絕對唔想講，但係我一定要講啦。佢最大嘅升級其中之一啦，咁就係佢個價錢啦。咁佢今代 Xperia 10 Mark X 咧，佢個價錢咧升級到呢個4799啊。咁當然啦，咁大家都知點解會貴咗咁多啦。咁因為咧，佢而家啲 RAM 啦、ROM 啦貴咗好多啊嘛。咁所以令到手機嘅價錢咧都相對係貴咗嘅。咁講笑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呢部 Sony Xperia 10 Mark X 嘅呢個外觀先。咁佢一樣咧同上代一樣係有呢個6.1寸嘅呢一個 LED 屏幕啊。咁而喺屏幕上面咧，你會見到有一個前置鏡頭嘅位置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哋反轉去後面啦，反轉去後面咧，我手上呢一部咧係一個紫色嘅霧紫色嘅一個版本啊。咁佢個鏡頭啦，咁都係橫向嘅設計啦，有少少似呢一個 Google Pixel 系列嘅手機嘅。咁佢用咗一個雙鏡頭啦，咁鏡頭側邊咧就會寫住 Sony 兩個字，咁而下方咧就顯示咗佢哋支持個 NFC 嘅。咁喺右側嚟睇啦，你會見到有音量鍵啦、電源鍵啦，同埋有一粒嘅 shutter 嘅掣啊。咁呢一個掣咧，最主要嘅作用咧，就係你影相嘅時候咧，係可以做呢一個快門按鍵啦。咁但係實際使用上面咧，其實我個人覺得啦，佢嗰個快門鍵嘅位置咧，唔係咁 user friendly 嘅。咁因為咧，譬如佢個鏡頭嗰個快門鍵咧係喺呢一個位置啊嘛。咁你變相你影相嘅時候咧，你係要咁樣去揸住部機咧，你先可以撳到呢一個快門鍵嘅。咁但係實際上咧，如果我哋平時咁樣去揸機咧，如果你真係當係一部相機咁用咧，咁應該個快門鍵係喺呢個位咧，咁先會最舒服、最合適嘅。咁但係你而家去到呢一個位，好似我呢啲手勢嘅，咁可能就要咁樣揸，咁樣先會比較方便啲。咁另外啦，咁雖然今次 Sony 咧佢只有2個嘅鏡頭啦，咁其實同上代一樣嘅，咁但係佢係支持3個段位嘅一個焦距啊，咁包括有16mm 啦、24mm 啦、48mm 嘅。咁我哋再睇埋左側啦，咁左側咧你會見到都係寫住一個 Xperia 嘅字嘅，咁而上方咧係有一個 SIM 卡嘅位置啊。哇！頭先拍下咧，跟住然後就突然間落大雨，咁所以咧我又要翻去室內地方咧，繼續去同大家去講嘅。咁頭先講到啦，咁佢一樣咧同延續咗上代嘅特色啦。咁佢係支持你一個可以隨時掹到出嚟嘅一個 SIM 卡位啊。咁變相咧你唔需要卡針啦，你都可以掹出嚟去換 SIM 卡嘅。咁今次咧佢又有一個一邊就係用 SIM 卡啦，另一邊咧就 micro SD 卡嘅。變相咧佢只係有單 SIM 嘅啫。咁另外佢個底部咧就有呢個 USB Type C 嘅插槽啊。抵讚嘅係咧，佢頂部咧依然 keep 住呢個3.5mm 耳機窿啊。咁如果你用有線耳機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呢個功能咧係相當之好用嘅。OK， 咁頭先講到啦，咁呢一個 Sony Xperia 10 Mark X 咧，咁佢有6.1寸嘅 mon 啦，咁但係咧佢都支持呢個120Hz 嘅屏幕刷新率嘅，咁不過佢預設咧就係60Hz嘅，咁如果你需要用到120Hz咧，咁你就要喺個 settings 入邊去開啟佢。另外今代嘅特色咧，佢唔單止有一個快門鍵啦，咁佢亦都加入咗呢個 Quick Launch 嘅快捷鍵嘅。咁個 Quick Launch 嘅快捷鍵咧，其實就係同一個電源鍵合併啊。咁其實你只要咧連續撳兩下一個電源鍵，sorry 撳錯掣，你只要撳兩下呢個電源鍵啦，咁其實佢就會彈咗一個使用獎賞與付款目錄啊。咁其實佢係一個快捷鍵功能嚟嘅，咁就係因為你而家今時今日啦，其實好多人出街都唔帶現金嘅，咁所以你只要撳呢一個快捷鍵咧，你可以好快咁樣開到一啲支付嘅一啲工具出嚟嘅，譬如好似 PayMe 啊咁樣啦。
咁我哋而家即刻去俾大家睇下個畫面先。咁因為我仲未去設置任何嘅應用程式啦，咁所以你見到咧，你要撳呢個編輯去新增應用程式嘅。咁我哋撳支筆啦，咁再撳加號，咁咧你就可以去選擇唔同嘅應用程式或者捷徑啦。咁譬如如果你有一啲銀行 app 啊，或者有 PayMe 啊、Alipay 啊咁樣，咁你都可以選擇咧去加入去咧，咁樣令到佢可以俾錢嘅時候可以更加快速輕鬆咁樣去俾錢嘅。咁如果你唔想用呢一支付工具啦，咁亦都可以選擇唔同嘅應用程式做一個快捷嘅鍵嘅。咁譬如你可以撳兩下就開 Facebook 啊，或者你撳兩下啦，咁就去打開唔同嘅 Apps 咁樣都冇問題嘅。另外佢支持原生嘅 Google AI 啦，咁所以咧你嘅 Gemini 啊，又或者好似 Circle to Search 啊呢啲功能咧，咁佢一樣係可以用到嘅。咁另外根據 Sony 官方所講咧，佢今代喺影音上咧都有升級嘅。咁首先喺屏幕方面咧，佢個屏幕嘅亮度咧比上一代啊提高咗50%啊，咁即係佢個光度咧係光咗好多好多嘅。咁其次就喺喇叭方面啦，咁其實佢嘅一個底部咧，佢加入咗全新研發嘅呢個揚聲器啊。唔單止令到佢個音量提高咗15%啦，咁而且咧，佢令到佢個低音咧可以更加深沉啊！咁都播啲片咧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嘅。Oh, we're so close! It's my baby's very first Roarball game! The Smooch Cam is on patrol! Woo! Let's go! Introducing Vineland's very own hometown hero, 5-time All-Star Jet Fillmore! Can I get this? 硬件方面咧，佢用上 Qualcomm Snapdragon 6 Gen 3處理器啊，咁內置呢個8GB RAM 啦，同埋呢個128GB ROM 嘅，咁佢亦都可以有呢一個虛擬 RAM 啦，咁佢最多可以去到6GB嘅虛擬 RAM 嘅，咁又令到你可以喺背景咧運行更加多嘅應用程式，同埋系統都預載咗呢個 Android 16嘅作業系統嘅。電池容量有5000毫安啊，咁官方表示可以用到2日嘅使用時間嘅。相機方面有呢一個雙鏡頭啦，咁其中一個鏡頭咧就支持16mm 嘅超廣角，咁而另一個鏡頭咧支持24mm 同48mm嘅。咁另外佢個感光元件咧係1/1.56寸啦，咁喺低光嘅環境之下咧，咁佢都可以保持到一個唔錯嘅表現嘅。咁雖然而家出邊係落緊雨啦，咁但係我都可以影幾張相啦，去俾大家睇下佢嘅出嚟嘅效果係表現係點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喺標準拍攝底下啦，咁其實你見到佢影出嚟嘅效果啦，個細緻度咧都相當出色嘅。咁我哋放大嚟睇啦，咁其實你唔會見到有好明顯嘅噪點嘅。咁因為佢今代啦，佢都有一個噪點一個雜訊嘅抑制嘅技術啦，咁所以令到佢放大之後咧，咁其實你都唔會覺得有好多嘅雜粒喺度嘅。咁呢一個就係2倍鏡頭出嚟嘅效果啦。咁同樣咧，你放大你都唔會覺得有好多嘅雜訊。另外，官方都表示咧喺夜拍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個低光效果咧係可以拍得住你一個 Xperia 5系列嘅旗艦手機嘅。咁雖然而家 Xperia 5系列已經冇再推出啦，咁但係呢部 Xperia 10 Mark X 咧，咁佢個表現都相當唔錯，可以拍得住旗艦嘅質素嘅。自拍嘅時候啦，咁你見到佢出嚟個亮度咧都相當之光啊！開張相嘅效果俾大家睇下，咁你見到連啲鬚啦、啲鬚根咧，佢都可以 cap 得好鬼清楚嘅。好聽嚟講咧，就係細緻度相當高。唔好聽嚟講咧，就係一個照妖鏡，佢係一個雙面人嚟嘅。好啦，咁今次關於呢個 Sony Xperia 10 Mark X 嘅上手咧，就到呢度啦。咁鍾意我哋嘅影片嘅話，記得 CLS 即係 comment、like、shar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我哋有啲咩新片咧，咁我哋下次咧就會同大家再分享嘅。咁最後啦，咁大家對於呢部4799嘅 Sony Xperia 10 Mark X 咧，有啲乜嘢睇法咧？咁歡迎喺留言區嗰度留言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